各位神長、校長、老師、工友、同學，早晨！我哋係今日嘅司儀，我係高三丁班嘅林子謙，我係高三乙班嘅梁樂生。阿添啊，今日葉神父問大家細個有咩夢想喎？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嘅夢想係咩啊？你細個有冇諗過大個想做啲乜嘢啊？梗係有啦！我細個嗰陣時諗住係做一名飛行員，因為可以環遊世界，睇下唔同地方嘅風景同埋文化。但係隨住年紀慢慢大咗，呢個夢想好似有啲遙不可及啦。咁睇嚟真係有啲可惜喎。如果你都可以好似主角阿超一樣，因為一場地震遇到平行時空嘅自己，話唔定你依家仲喺度追緊夢添，仲可能成為一名頂尖嘅飛行員。唔知喎，但係夢想歸夢想，人始終要現實啲好啲嘅。咁睇嚟你真係要好好睇下今次嘅話劇啦。我希望阿超嘅經歷可以重燃翻你細個對夢想嘅追求呢份熱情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有請咁多位欣賞我哋籌備已久嘅話劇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從中得到啟發。等陣先，你係咪唔記得咗一個又簡單既隆重嘅儀式啊？係啲乜嘢啊？就係唱校歌啊！而家請大家起立，我哋唱校歌。請各位就座。咁而家就真係可以請大家細心欣賞我哋嘅話劇啦。各位同學早晨，我哋今日嚟派卷啦。今次大家都考得唔錯啊，就由最高分嘅 Oscar 出嚟攞卷啦。97分唔錯啊，咁其他剩低嘅同學信號號出嚟攞卷啦。今次份卷咁簡單，我最少都攞到90分啦。喂，今次份卷好難喎，我攞到2位數啊，我都偷笑啊！咪講笑啦你！琴日仲特登攞以前啲舊相 po IG story 扮出去玩，轉個頭仔補習社見到你啦。吓？你識咩啊？我呢啲叫放鬆後嘅繃緊。喂，你覺得今次個超哥攞幾多分啊嗱？仲使問嘅？梗係60分啦。佢有邊前咪掹掹緊低空飛過㗎？喂，咁又係喎，你唔好睇佢而家咁嘅樣喎。聽講啊，佢之前初中喺其他學校嗰陣係學霸嚟嘅喎。佢啊，都係因為我哋學校好先過嚟啫嘛。仲有啊，高中同初中嘅課程爭咁遠，都要睇下佢個人自己有幾進取先得㗎。就算係初中嘅學霸，高中都未必得啦。
喂，你係咪越講越過分啊？講真啦，佢啱嚟到嗰陣都好有鬥心㗎，但係過咗一個學期，見到次次都係得嗰60分，就好似越嚟越頹咁。唉，算啦，唔同你哋講啦，我過去睇下佢先。阿超出嚟攞卷啦！又係咁。阿超，你放學之後留一留低啊！我有啲嘢想同你傾下，係關於你嘅成績同埋升學嘅問題。喂，後面嗰兩個冇傾啊，快啲出嚟攞卷啦！阿超啊，你唔好咁灰心啦。我初中係同你同校㗎，雖然我哋咧就唔同班，但係我都成日聽到有人提起你㗎。喺人哋嘅口中，你都好積極㗎。你而家可能淨係未揾到一個啱你嘅温書方法啫。如果你有問題，你可以揾我㗎喎，我會盡力咁幫你㗎。我咧就報咗名參加呢個禮拜6日舉行嘅一個生涯規劃工作坊，希望可以更加了解我自己啊。阿浩，多謝你肯幫我啊，但係冇用㗎，我已經夠了解我自己啦。生活喺咁樣嘅屋企環境入面，仲有咩希望啊？好，今日嘅課堂就嚟到呢度。班長 Attention！ ，Goodbye class。 Goodbye and thank you, sir。阿超係咪見到個分唔開心啊？我記得你啱啱轉學過嚟嘅時候，喺日記入邊曾經提到過，話自己喺未來想成為一個醫生，去幫助一啲好似你爸爸一樣因為交通意外而受傷嘅人。但係點解呢半年嚟，我見到你嘅意志一日比一日消沉，而且成績都係僅僅維持喺呢種啱啱好合格嘅程度嘅？老師，我真係已經好努力啦，但係我點都追唔上大家嘅進度，可能我根本都做唔到啊。阿超，你唔應該咁諗㗎。就算你唔相信自己，你都應該相信天主賜俾我哋每個人唔同嘅能力，去實踐我哋每個人唔同嘅使命。我相信只要你能夠重拾翻你啱啱轉學過嚟嗰種奮鬥嘅 feel， 一定可以繼續追夢嘅。我仲記得我送咗一首歌俾你，去鼓勵你繼續追夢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啱先同你講嘅嘢，你翻去好好諗下啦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都可以隨時揾我㗎。好，thank you，阿 Sir。喂，係咪阿超嘅爸爸？我係阿超嘅班主任啊。最近佢嘅成績依然係冇乜進步，我擔心佢係咪遇到啲咩問題？老師你好啊，我係阿超嘅老豆啊。最近我都注意到佢嘅情況變得差咗啊，我唔知點幫佢啊。除咗成績之外，我都好擔心阿超嘅情緒狀況。佢望落好壓抑。我知道你因為車禍受咗傷，可能為家庭帶嚟咗好大嘅壓力。係啊，老師，阿超啱啱初中畢業嘅時候呢，我哋發生咗一場車禍啊。從此之後，我就變成咗個殘疾人啊，必須要喺屋企休養啊，令到我哋屋企好唔容易啊。我相信呢件事對阿超嘅影響一定好大。因為我嘅受傷呢，好多家務同埋日常生活嘅事都要依賴阿超啊，用咗佢好多時間同埋精力啦。可能係因為咁，令佢好難適應高中嘅課程啊。而且呢，我呢個人冇咩見識嘅，俾唔到佢好多關於佢未來發展嘅建議。咁樣嘅情況確實係好困難，我哋需要一齊揾出解決方法嚟到幫助阿超。我諗我哋可以安排一啲額外嘅輔導課程，並且給予一啲心理上嘅支持。咁太好啦，老師，我會盡力配合你嘅安排嘅。另外呢，阿超一直成績都好好嘅，佢依家對於自己成績下滑呢，佢覺得好失落啊。咁我諗呢啲情況都係令佢感到更加壓抑嘅原因嘅。我明白，我會特別注意佢嘅情況，並且提供必要嘅支持。我哋一齊努力幫助佢度過呢段困難嘅時期啦。好感謝你啊，老師，多謝你咁關心我哋阿超啊。唔使客氣，如果有任何需要或者問題，可以隨時同我講㗎。好啊，老師，唔該晒。阿超，我返嚟啦。老豆，老豆，呢個係今日測驗卷啊，你簽個名啊。你老豆今次大鑊啦，啲老花眼越嚟越嚴重，
60分係咪滿分啊？咁都有嘅。老豆，你冇睇錯真，唔開心咪接講咯。你睇下你咁嘅成績，仲有邊間大學會收你啊？老豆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啊！唉，阿超，我知道你有努力，但係你咁樣落去，我諗你啊連報大學都有問題啊！唔好講你啲夢想啦。但我真係好努力啦嘛，但我點都跟唔上大家嘅進度。我唔係逼你啊依家，但係我只係希望你能夠了解、明白你自己想要啲咩，再揾一個屬於你嘅方法去努力。如果你有夢想，就唔會再容許自己咁迷茫。你一定要下定決心，再難到堅持行落去，咁先會有機會啊！阿超，唉，阿超，我哋一齊諗下辦法啦，好唔好啊？老豆，你俾我自己一個諗下先啊。點解咁努力都係唔得？呢個就同我講夢想，嗰個就同我講使命，但我真係唔知自己要做啲咩喎。哇！做咩啊？地震！哇！救命啊！緊急通知！緊急通知！本市現在遭受強烈地震襲擊，請所有市民立即尋找室外安全嘅地方避難，遠離窗戶同埋易碎物品。請大家保持冷靜，切勿驚慌。喂！救命啊！地震啊！哇！咦？點解間房冇穿冇爛嘅？唔通我死咗？啊係，揾下老豆先。喂，老豆，咦？老豆，你輪椅咧？吓？啊，可能咧，啱啱地震，震到佢識行，輪椅都唔使要。吓？呢個明明係老豆嚟嘅喎，點解嘅？咦？呢張咩嚟㗎？錄取通知書？阿超衣帶？我幾時上咗岸㗎？幾時有張咁嘅嘢㗎？嚇？阿爸阿媽，我翻嚟啦。咦？人呢？唔係話一齊出去食飯嘅咩？算啦，翻phòng換衫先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哇！你係邊個？我問你喺度啊？唔通？冇可能！呢個人唔同我生得一模一樣樣嘅。哇！唔得，問下佢先。喂，你係咪叫阿超啊？係啊，你連我嘅名都知。同老豆相依為命，同埋老豆係殘廢嘅。哇！你把口咁衰㗎？我老豆健步如飛，跑得仲快過保特喎。吓？喂，一係咁啊，你冚我一巴。如果天堂嘅話，應該唔會痛。你確定？快啲！哇！好痛啊！真係唔係天堂啊？吓？咁呢度邊度嚟㗎？啱啱地震，跟住我瞓咗喺張床嗰度，跟住醒咗，咩都唔同晒咁樣。你話地震，你同我生得一模一樣樣，唔通？哦，唔通係地震無意中打開咗宇宙嘅通道，而你係另一個平行宇宙嘅我，穿越到嚟呢度？我睇電視劇都係咁樣演嘅喎。平行宇宙？從異世界穿越去，喂，從現實穿越現世界？吓？我啱啱地震喎，咁就啱啦。睇嚟真係地震令到你穿越到嚟呢個。喂，咁嘅事我都遇到。咁你嗰邊嘅宇宙係點㗎？你同屋企人嘅生活係點㗎？你有冇夢想啊？你同我生得一模一樣樣。哦。
你報咗大學未啊？你要讀咩科啊？你收咗 offer 未啊？喂，冇一次要問我咁多問題先得唔得？我真係唔識答邊個好喎。我嗰邊同你呢度都差唔多啊，但係有少少唔同喎。好似我老豆咁啦，我老豆初中遇到車禍，跟住就變咗殘廢。我年紀應該同你差唔多，都係報大學嘅時候。但係呢，我而家有啲迷茫。迷茫點解嘅？我想成為一個醫生㗎，但係我離我嘅夢想好似越嚟越遠啊！你咁樣諗就唔啱啦，你連自己都睇唔起自己，咁就一定唔會成功啦。不如咁樣，如果你真係想做醫生嘅話，你同我一齊去醫院體驗一下我嘅志願工作啦。吓？咁樣嘅話，或者會令到你揾翻追夢嘅動力㗎。行啦！話時話呢，點解你會想做醫生嘅？其實我細個都經歷咗一場車禍，當時個醫生就堅持話要救翻我哋，我嗰陣時就覺得醫生真係好偉大啊，所以我希望之後可以成為一位醫生。嚇，原來你都經歷一次車禍㗎？我都係啊，所以我都因為咁先想成為醫生，可以幫助好似我阿爸咁樣車禍受傷嘅人。咁點解你之前又話迷茫嘅？原本我初中成績都唔錯，所以高中先上咗一間升學率更加高嘅學校啦。但係一上到高中，成績就一落千丈，好多科都係掹掹近低空飛過咋。我而家越嚟越冇信心啦，壓力都越嚟越大。原來係咁。發生咩事啊？哇！救命！我 friend 被車撞飛咗啊！喂，嗰邊好似有車禍喎，快啲過去睇下。好啊。你哋唔使擔心，我係個急救㗎，我會幫到你哋㗎。喂，我幫佢止血先啦。佢冇咗心跳啊，我幫佢做 CPR。喂，唔該靚仔 ，call 把車。OK。俾人醒翻啦！你先唔好急，我哋已經叫咗把車㗎，你唔好亂喐先，唔好瞓啊！嚟啊！唔該晒你哋啊！但係你哋可唔可以幫我搬佢上架車上面啊？好啊。喂，小心啲。真係唔該晒。你哋走啦，拜拜。喂，我哋做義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行快啲啦。好啊。哇，好彩咋，啱啱嗰日冇事啊！真係好驚險啊！咦，今日好似有隊好出名嘅樂隊嚟呢度做表演喎，我哋去睇下先啊！好喎，唔知今次拎唔拎到簽名呢？咦？呢度今日搞咩活動啊？咁多人嘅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我今日要負責嘅義工活動啦。不如你坐低慢慢欣賞歌手嘅演出啦。好啊，等我坐低有表演睇。有冇嘢要幫手 Paco？ 哦，OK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今日隊 band 準備咗一首歌送俾大家，首歌名叫做《在最好的時間做最好的你》，希望你哋中意啊！如果有天迎面跟足心裏的發展，你的憧憬太順利兌現，無奈你害怕得退後一點。如果你知，其實心中想法能體現。如果想有天可看見，有天可看見，而你卻站着別過臉。當配合時機，最好的你，
製造了轉機，與終點的距離，聽風聲早已提示你。為何平凡一世？為何讓你的青春一再消逝？枯萎付出一切，捉緊美麗，好光陰不要枉費。傷過你的不快記憶牽制着你，別教美好遠離，然後空手怒死，麻木活着太可悲。請配合時機，最好的你締造了生機，聽風聲都撤離，你一生由你救起。為何平凡一世？為何讓你的青春一再消逝？枯萎付出一切，捉緊美麗，可解決問題。無人平凡一世，無人在世間不需經過高低，認錯方位，若果走過最低迷，重拾正軌，可欣賞廣闊天際。這分鐘看天空，來用心感應，看天空變清晰。這天有天帶領，明這天空傾聽曾經心聲。來年誰能估計？何妨在最好一刻釋放生命，光輝付出一切，不可變做遺憾。那一位無人平凡一世，無人在世間不需找到依歸，在你心底什麼方向你知揮。你可佔盡優勢。多謝你哋，希望你哋中意呢個演出，呢首歌帶俾你嘅鼓勵。下次再見。嘅識喎。哇！呢個歌手真係唱得好好喎。係啊，佢有時間就會過嚟義演㗎啦。喂，不如同佢傾下咯。你係咪同佢好熟㗎？係啊，我覺得佢嘅經歷應該會俾到你啲啟發㗎。不如揾佢傾下啦。Paco，誒，阿超，呢個你孖生兄弟啊？之前都冇見過嘅。哇，講你都唔信啊！佢係另一個平行宇宙穿越過嚟㗎。佢話你唱嘅歌真係好好聽啊！唉，唔通你隻奇異博士？不過都好多謝你肯欣賞我哋嘅表演。你中唔中意呢首歌啊？其實呢首歌對我嚟講好有意義㗎。坦白講啦，聽完你呢首歌，我真係超有感觸。當時係我班主任將呢首歌送俾我，就鼓勵我勇敢追夢，實踐使命。哇！真係英雄所見略同啊！每個人都有佢嘅夢想，只要我哋唔放棄，夢想就一定會實現。所以跟住，我平時都會有時會嚟醫院呢度義演㗎，希望帶俾病人一啲歡樂同希望啊嘛。不如我哋坐低慢慢傾啦。好啊。唉，你就好啦，可以實現夢想喎。唉，其實我細細個嘅時候就已經好中意音樂㗎啦。只不過我屋企人並唔支持我去做音樂，佢哋認為做音樂嘅人賺唔到錢，好難去維持生計，生活會好困難。哦，咁你點堅持落去㗎？其實呢，一開始我係想入一間音樂學院咁去正式去學音樂嘅，只不過最後就驚冇考上，就入咗一間普普通通嘅大學，考咗一個普普通通嘅專業。畢咗業出嚟之後呢，就揾咗一份朝九晚五嘅工啦。吓？原來你都做過打工仔嘅。係啊，不過我好快就發現呢一份工作並唔適合我。不過我好好彩，我遇到呢一班嘅 band 友，佢哋成日陪住我一齊渡過難關。但係我哋途中呢，都有試過做想放棄音樂嘅念頭㗎。但係每當我一見到因為我哋音樂而受到鼓勵嘅人，我就更加咁確信呢個係天主俾我哋嘅使命，
我就要更加咁應該要去努力咁去實踐呢一份使命出嚟。真係好勵志啊！之後呢？然後我就發現其實追求夢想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但係如果一放棄，我成世人都會有遺憾啊。咁所以呢，我決定無論呢一條路將來有幾難行都好，我都會堅持咁行落去，實踐自己嘅使命。哦，咁點解你會選擇喺呢度做義演嘅？因為我諗其實實現夢想唔單單只係為咗自己啊，我哋仲應該要為呢個社會去出一分力。咁所以我就嚟呢度義演，希望帶俾病人一啲歡樂同希望咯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呢啲咁冇咁肯定，我係咪咁中意做呢樣嘢？咁應該點算啊？咁應該要將呢一份夢想同埋使命結合埋一齊，咁你就可以做到㗎啦。喂啊 Paco 啊，執好嘢咯喎，我哋要走啦，下星期仲要表演啊，彩排啊。咁我哋走先啦，拜拜。好啊，拜拜。係咪好有啟發呢？其實我越諗越唔明喎，真係好似你又係發生車禍啦，我又係發生車禍，大家都係叫超哥，點解你超我咁多嘅？咁你就唔啱啦。其實車禍根本就唔係重點，咁你覺得重點喺邊度呢？謙遜、剛強、壯健。我覺得我唔夠剛強啊，我都唔係好堅持，好驚咁樣去面對失敗，都唔會好積極。唔單止係我啊，我阿爸都係咁啊，所以先搞到而家生活咁啫。你咁樣諗就太好啦。其實當初車禍之後，我同阿爸都經歷咗一段好長嘅康復時間。當時個醫生就話我阿爸可以行返嘅機會係好微㗎，但係佢都依然一直堅持。最後就好似而家咁樣健步如飛啦。而我呢，都嘗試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了解翻自己，去揾翻合適嘅方法去學習。所以最後你就見到好似而家咁樣啦，我收到醫學院嘅 offer 啦。吓？咁你真係相信我可以成為醫生咩？係啊，其實啱啱車禍嘅時候，你明明係第一個話要幫手，係我做急救嘅時候，仲識得冷靜思考，揾方法幫手。仲記得要叫人哋 call 白車先。其實冷靜、勇敢、樂於助人呢一啲，都係做醫生嘅特質嚟㗎。所以你根本就係有能力。你睇下，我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我得嘅，我相信你都一定得。好啊，但係問題又嚟咯。我而家喺呢度，應該點先返到去啊？呢層就……喂，我老豆通緝我咯喎，佢約咗我今晚要翻去食飯啦。不如你跟我翻屋企再講啦。好啊好啊，見下平行時空嘅宇宙嘅老豆先。行啦。喂，地震啊地震啊！行快啲啊，超行快啲！緊急通知！緊急通知！本市現在遭受強烈地震襲擊，請所有市民立即尋找室外安全嘅地方避難，遠離窗戶同埋易碎物品。請大家保持冷靜，切勿驚慌。哇！超醒下超！哇啊！咦，老豆輪椅，哇！我穿越咗翻嚟喎。唉，阿超，好彩都冇咩事，真係。老豆，啱啱地震，你有冇受傷啊？冇，我都冇事，冇穿冇爛。唉，頭先喺屋企見揾你唔到，好擔心你啊，所以我即刻落嚟揾你。唉，既然你都冇事，我哋一齊翻屋企咯。好啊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哇哇！拜拜。哇！喂，阿豪，阿超啊，你之前咪同我提過個工作坊嘅，而家仲可唔可以參加啊？可以，梗係可以㗎啦。但係你之前唔係話冇用嘅咩？為咗我嘅夢想，我嘅使命，
我覺得我要積極踏出第一步啊！哇！睇完阿超嘅經歷之後，我先發現，原來只要唔放棄，好多事情到最後都係有可能成功啊！啱啊！話劇到呢度就圓滿結束啦，希望大家都感到滿意啦。其實一套話劇想順利咁樣呈現俾大家睇，咁梗係要多謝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啦。我哋首先多謝各位指導老師，包括周俊業老師、張慧文老師、許燕瓊老師、黃莉莉老師、李桂梅老師、龍允清老師、唐劍輝老師、梁瑞堅老師、何家慧老師、張思琪老師。同學方面，首先係我哋嘅道具組，組員包括李智仁、嚴子韜、伍家希、梁文傑、黃宇浩、陳少龍，同埋佢哋嘅組長吳仲文、朱佑邦。跟住就係燈光音響組啦，組員包括林俊朗、羅廣豪，同埋我哋嘅組長鐘浩林、關祖康。跟住係我哋嘅後台組，佢哋包括詹浩坤、吳子健、何奕、鐘心志、唐少謙、任思賢、陳培希、吳成宇、林文浩、鄭曉宏、李贊瑞、羅俊謙、陳其達，同埋佢哋組長朱家和、李海成。我哋嘅財政蔡嘉熙。跟住就係演員組啦，首先係飾演醫院群演嘅周延正、鄭漢聰、陳子謙、金偉樂、葉子晨、黃孝賢、李炯亮、林永乾、何日軒、容家權。跟住係飾演急救員、傷者朋友同埋醫院老人嘅陳日恒、鄧文龍、林偉佑、鄧曉輝、陳永賢。負責 band show 嘅樂隊成員包括李柏陽、李柏賢、吳子傑、林浩峰。跟住係飾演同學、班長同埋老師嘅羅偉豪、劉浩正、高家豪、楊天樂、陳德健、林日希、譚家健。跟住係飾演爸爸嘅許元漢。跟住就係兩位主角啦，分別係現實嘅阿超同埋平行時空嘅阿超，蘇英傑、蘇英章。跟住係我哋嘅編劇組，佢哋有鄧俊熙、李柏陽，同埋佢哋嘅組長楊思源、詹澤成、殷景峰。最後就係三位導演：黃孝賢、林子謙、梁樂生。多謝大家。